咁咧我就講話每一年我會種一次嗰啲尖椒，攞嚟整嗰個辣椒醬，就食一年㗎啦。咁你睇下嗱，呢啲就係辣椒啦，幾長。不過唔理佢啦，呢啲攞嚟做辣椒醬，由得佢就結得好多花，仲有好多。咁咧我修剪咧就係喺呢度底下就唔可以有嗰個側枝，到上嚟呢度留兩枝，就一路由得佢上去啦。上到呢度又留兩枝，又開兩枝，到呢度又開兩枝，係咯，全部都兩枝上咯。咁就冇俾佢太多。嗱，呢度又有一棵啦，係咯，好多張咗。第日等佢再結晒紅晒，再影俾大家睇下。一路落到底下開叉嗰度底下就唔截枝咯，一枝就開兩枝咯，又係一枝開兩枝，係啦。底下就全部都唔可以再呢啲一上到嚟有一枝開兩枝，全部都一枝開兩枝，係咯，一枝開兩枝，就咁嘅，一開二咁咯，真係應該又係好多噶啦。我舊年係長咗成，好似有成2-3斤，咁啊整咗幾罌辣椒醬，亦都可以派俾啲朋友。